會唔會入邊死咗啊？會啊嘛？哇！好臭啊！唔知點解，哎呀，下塊布啦，下塊布啦，仔。哎呀！哎呀，點解？哎呀，我睇你哋翻嚟啦。係啊，今日真係好厲害啲味道，啲香係你講唔到啊！老公啊，仔你快啲翻去先，我過去睇下咩事。通知電台先，暫時發現2件發脹咗嘅屍體。使唔使咁驚啊？曱甴嚟噶嘛，咪有地球生啊！我哋唔係唔好啫。喂，小心！有位地球生物做、講、睇、聽都要同時執行，一心多用。如果唔係，可以整親自己，同埋破壞現場。收到。初步懷疑屋主係受到財困而自殺。知道。點啊？得唔得？巨人觀屍體嘅相都睇得多，現場見都係第一次。咩巨人觀啊？巨人觀係一種屍體嘅腐敗現象。人死咗之後，身體入邊嘅腐敗細菌會因為免疫系統嘅失控而瘋狂生長，令到屍體變成綠色嘅巨人，皮膚下邊就會產生黑綠色嘅腐敗氣體。明白。對。死者應該係呢兩公婆。得啦 ，friend。有死亡時間未？就現場環境嚟睇，死者係上吊自殺，但係因為佢巨人觀嘅現象，所以我哋好難就咁初步判斷。佢大概死咗5至7日度。女咧？女死者係4至6日，但係我哋都要再做進一步檢查先可以答到你。燒炭自殺，死因都好明顯啦。但係一氧化碳中毒係會令到皮膚變寒。巨人觀嘅屍體好難就咁睇得出，我哋要進一步解剖先可以確認到。明白，麻煩晒，唔該。我哋個個街坊咧都頂唔順啲臭味啊！我報警㗎。你哋知唔知啲紅字幾時寫上去？唔知啊，不過呢幾日都見到喺度㗎。Doctor Pan 啊，使唔使我哋幫手剪條繩放個屍體落嚟啊？都未放棄。余 Sir，現場環境雖然惡劣，但我哋係專業嘅，我哋唔會咁容易放棄嘅。巨人觀屍體體內充滿咗甲烷氣體，俾人先釋放就喐動佢嘅話，會有危險。哦，係喎，之前發生過一個屍體爆炸嘅案例，原來引致爆炸嘅係屍體入面嘅甲烷。唔好意思，都得平，爛雞嚟嘅。麻煩示範一下咩叫放棄。Ronald， 麻煩幫我鋪張街報先。哎呀，你唔好咁啦，衰咗一次啫。我冇噶啦，你完全見唔到余 Sir 望我嘅眼神。有咩特別啊？佢眼神得3個字 ，idiot。咁都係2個字啫，無知。佢唔會再用我噶啦。你再咁谷住就真係爆噶啦。我覺得咧，如果你有時間，你不如惡補翻，咁咪唔會衰下次咯。咁你咪同我講多呢個人觀嘅嘢啊？咁 Doctor Fan 咧今日都講得好清楚啦。其實簡單啲嚟講咧，屍體腐化咧，令佢入面咧嘅氣體膨脹，即係好似氣球咁。如果有個突破口嘅話咧，咁就會爆炸。咁所以原來我哋今日都幾危險喎。所以就要小心處理咯。所以咧就要放棄。不過你就唔好放棄啦。好笑啊！哼。
咁咪好咯，笑翻咪好咯，飲杯啦。秋月樓巨人官相思案，經已核實到死者嘅身份，佢哋係事發單位嘅屋主譚伯同江美娟，佢哋係夫妻關係。經過法政部嘅檢驗，事發嘅時候門窗係完整，冇俾人強行闖入嘅痕跡。因為財困所以自殺，似乎好順理成章啦。我都覺得有咁嘅可能。屋主兩公婆成日俾人追數，頂唔住壓力，咪自殺咯。我唔係咁睇法。我諗我哋先唔好俾欠債還錢呢4個字誤導咗我哋。鄭 Sir，點解你咁睇？你哋問過晒啲街坊嘅，冇人見到有收數佬上門拍門。而呢一間屋先係第一次俾人上門收數噴油，屋主就驚到咁樣。兩公婆一個吊頸一個燒炭，我覺得一啲都唔合理。可能我放大咗欠債還錢呢4個字，所以心理上就成日覺得係呢個原因。如果一個人淨係靠對眼去判斷，好多時都唔係咁準確。譚太冇喺度住幾年㗎喎。咁你意思係得譚伯一個人住？唔係，佢仲有個工人姐姐啊嘛。咁除咗佢哋2個，仲有冇其他人經常出入？可唔可以睇上星期 CCTV 啊？我想知道譚太最後幾時翻過嚟？咁你想從幾時開始睇啊？由上星期3開始。係。呢個幾時㗎？呢個係上星期4嘅下晝3點鐘。咩事啊？警察，想問你幾個問題。你係咪呢個單位戶主啊？呢度同媽咪一齊住㗎，係咩事啊？你同隔離嘅譚伯識唔識？熟唔熟啊？我同佢唔係好熟嘅，見到會點下頭咯。不過媽咪就同佢熟啲，會約嚟一齊飲茶。咁你媽咪咧？翻咗上大陸啊，未翻。咁佢幾時翻？佢上咗去成個禮拜，應該呢幾日就翻㗎啦。咁你知唔知譚伯屋企仲有幾多人啊？譚伯有個老婆，不過好似長期病患住喺醫院，同住仲有個工人姐姐。咁警察嚟咗咁耐，佢一直都冇出現啊？咁又唔知喎。唔該晒。我諗我哋要盡快揾翻呢個工人姐姐 Lizzy 翻嚟。出錢請呢個印傭翻嚟咧，唔係譚伯或者譚太，係佢個女譚淑敏。不過一直都聯絡唔到佢。呢個幫你收咗。哇！你今日第幾杯啊？第5杯啩？你冇聽講過咩？攝取過多嘅咖啡因啊，會導致你判斷力下降㗎。唔怪之成個人嘔下咁啦。我喺度諗緊，點解譚伯兩公婆要用2種唔同方法自殺？譚伯吊頸，譚太又燒炭。你唔記得佢哋嘅死亡時間咩？一先一後嘛。我記得譚伯佢諗唔開走先㗎嘛，咁後尾譚太入屋見到，咁可能佢知道自己有病，都想跟佢一齊走嘛。中間仲要隔咗2日，即係代表譚太陪住條屍體2日，到最後先決定自殺。佢兩公婆相依為命㗎，譚太當時一定好傷心。你話過唔過分啦？過咗咁耐都冇人發現，根本就冇人關心佢哋嘅。